And this is how I go to work. 冇錯，呢個傻佬就係我啦。係咪睇唔到鏡頭喺邊度呢？我係用緊 DJI Osmo Nano 啊，跟住最愛嘅拍 vlog 神機。我呢咁嘅才子呢，有陣時呢，啲靈感一嚟嘅話，我就冇辦法㗎啦。我要坐低呢，就寫歌佢嘅。所以每次我遲到出現嘅話呢，都係情有可原啦。你話係咪先？之後呢，就落波去裝修下我自己嘅成樣，搞到自己咁靚仔，無論唔怕俾大家睇下嘅。哇，靚到啊！咁係鏡頭問題定係人嘅問題呢？我而家帶大家去一個我經常會去嘅地方啦，就係廁所啦。嗱，正常人嚟㗎嘛，點都要屙薯薯啦。記住去完廁所一定要洗手，明顯地我一個好衞生嘅小孩子啦。玩最 power，大家好，我係 Danny 温寧明啊。每次開工一半咧就會餓噶啦，所以一定要揾啲嘢食嘅。之後就咁咯，就放工翻屋企啦。時間我啊冇機會翻屋企噶，好多活動噶。咁翻到屋企就繼續創作啦。咁但係先一定要飲啲水先嘅，因為媽媽話唔飲水好容易熱氣噶。之後咧再趕一趕嘢，咁就開始瞓覺收工啦。係啦，呢個就我平時一般嘅生活啦。嗰啲鏡頭位係咪好正呢？全靠呢粒嘢啊，好正啊！講完。